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港基地產嘅頻道。今日就大家睇一個單位，喺西沙路嘅西徑村，一個3層全棟嘅單位。咁佢有一個入契嘅大花園嘅。咁買埋塊地㗎啦。咁佢有個鯉魚池啦，喺個前面嗰度。成間屋嗰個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呢個位置，我覺得。好，我哋再睇下花園嘅後邊，同埋望一望出邊嘅景。咁眼見呢啲花民村嘅地呢，都係入契嘅買賣㗎啦。咁業主就擺咗個組合櫃喺屋背啦。但係屋企咁啱隔離後邊嗰個裝修緊，但係就應該幾個月鬆啲啦，應該幾個月至半年內搞掂啦。咁短暫時間可能會嘈少少，因為有裝修嘅工程。但係買賣一單成交，可能都講緊3至4個月成交㗎啦。依家如果要做按揭，所以可能如果傾埋買賣各樣，可能隔離屋已經搞掂晒啲裝修嘅叫係。好，我哋依家入去間屋裏邊睇睇，先去地下嗰層。咁啊，佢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廚房入邊有個客廁。好，我哋想去樓上嗰層睇睇。呢個就中層單位啦，咁佢做咗個大嘅偏廳嘅。咁偏廳嘅後邊有個細房，可以做工人房啦，同埋有個櫃嘅。因為呢度係嗰個中層嗰個客廁。儲水式熱水爐，企缸嚟嘅，中層嗰個。咁啊，中層嘅頭房就大好多嘅。頭房就個 view 都係最好啦，因為佢喺入口位嗰度。我哋想買最頂嗰層睇睇。咁啊，最頂嗰層呢，佢做咗2間房嘅，同埋一個客廁。都係木地板啦。呢個就頂樓嗰個客廁，都係儲水式熱水爐。頂樓嗰個頭房，咁啊主人房嚟嘅，有套廁嘅。咁啊做咗一排嘅木嘅衣櫃啦。
咁呢個床頭頂做咗個床頭頂嗰個墊，瞓覺嗰個。咁啊，套廁。好，佢呢個露台位。望返側邊個車場啦，咁佢都係可以車到門口噶啦。好，我哋上埋天台嗰度先。天台做咗個玻璃屋嘅。咁玻璃屋呢，呢個戶外嗰個位呢，就最開揚。咁佢望返晒自己西徑個停車場啦，同埋佢有個球場仔啦，公園。跟住佢望返對面海，對面嗰個企嶺下新圍同埋企嶺下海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可以打返俾我啦，93642896朱先生去預約睇呢個單位。